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介紹一下我哋嗰個澳門會同會員通呢個 app，亦都介紹下大家點用嘅。如果你一個群入邊咧，你會已經見到條 link 嘅。如果你冇喺呢個群入邊或者點都好啦，你可以用呢條 link 直接入嘅。咁我哋咧推薦嘅方法都係用微信去直接撳呢條 link 嘅。點解咧？你撳咗之後咧，微信有一個方法可以用一個飄窗嘅功能。咁佢咧會係一個類似好似依家 iPhone 呢個咁樣嘅，咁你就好方便就可以已經入到去啦。咁好啦，入到嚟咧第一個界面咧，你係會見到呢一個商戶啊會員咁樣可以揀嘅。咁咧我哋依家就直接做呢個流程去註冊一下先。我求其打一個電話去做註冊試一試先。入咗去之後咧，你會見到佢會話申請去做一個商家啦，跟住之後你就可以先試下開一間鋪頭。嗱，呢個咧我就全部亂咁嚟嘅，你就唔好跟我啊！你最好咧就按照翻你哋自己商家啊、地址啊、K 卡嘢嗰啲填翻好佢。我都係嗰句，我依家做 demo 嘅啫。咁我就時間關係，咁我就先求其咁樣上傳相啊，呢啲全部都可以填嘅。下一步咁開完之後咧，佢就會叫你 set 一個密碼，咁我 set 佢0000先啦。好啦。完成咗之後咧，佢就會直接入咗呢一個界面嘅。咁我哋就介紹成個界面係點樣咯喎。咁第一個咧會有一個扣點啦，第二個充值啦，第三個係報表，第四個係設定嘅。我再逐一咁樣慢慢介紹每一個功能啊。好，跟住之後咧，我哋第一個動作係會講一講充值先嘅。充值咧就係話，假設你依家鋪頭有人過嚟鋪頭，跟住之後你想幫佢哋充值嘅話咧，你最簡單嘅方法就係輸入佢哋嘅電話，好似依家咁樣，我當係我個電話先啦。輸入咗之後咧，就直接想充幾多錢，咁我當佢充100蚊啦。充完之後咧，佢就會直接落咗佢個戶口入邊，然之後你會見到有記錄嘅。好，跟住完之後咧，咁第二個重點功能咧就係扣錢。扣錢係點咧？咁好啦，到下一次個客過嚟，跟住之後佢又想消費咯喎。咁消費嗰陣時咧，佢哋就輸入佢個電話啦，63936541。消費咗之後咧，你會見到佢個消費額啦。佢有一個名嘅，亦都可以自己 set 嘅，一間就教你啊，同埋佢嘅電話號碼嘅。咁跟住然之後咧，可以當佢今次消費50蚊啦，咁就扣。咁咧就會已經喺佢戶口入邊扣錢，好簡單嘅，好直接嘅。咁跟完之後咧，第三個功能咧就係報表啦。報表入邊咧就係睇翻你哋今日嘅操作同埋所有你哋見過嘅所有交易明細啊，其他嘢嘅。咁呢個方便對數啦。咁亦入邊有一個下載 CSV 同埋 PDF 嘅。呢個就係為咗之後出份報表對數嘅。咁入邊亦都有唔同種類嘅時間段俾你去方便去睇一睇啦。跟住然之後入邊咧仲有用戶就可以睇翻晒你哋自己所有嘅客啦。咁依家得我一個啦。優惠券咧就下一步再講啦。咁好啦，跟住之後最主要嘅環節就係設定啦。設定咧其實係我哋入邊其中一個係禮券服務。嗱，商家設定咧就係話你啱啱啲開始嗰陣時登入咧係見到可能未齊料嘅咧。喺呢一度可以再補翻嘅，咁即係話，哪怕你填錯咗啊、填有問題都好咧，都仲有得補救嘅。禮券設定咧入邊就有主要有2大部分嘅，一個就係手動發券，一個係自動獎勵嘅。咁手動發券係咩意思咧？就係話佢你想發一張券俾個客，咁我就求其打個名啦，這樣啦，跟住之後可能呢張券係20蚊，2蚊雞啦。然之後咧，你就要寫4個日期到期日，可能到30號就到期啦，係咪先？拎咗呢個點先。好，跟住之後咧，入邊有呢個選擇啊，幾時到期啦？發券幾多日之後到期啦？當佢20啦。咁其他嗰啲你可以再睇下。跟住之後有一個活動 N 日之內，你可以研究下嘅。呢個之後再同你講啊細節。跟住之後建立起咗之後咧，你會見到你依家起咗呢個優惠嘅。然之後咧，你想如果喺你個主頁上邊俾啲客見到咧，你按呢一個發布。如果唔係咧，佢係唔會發布上去嘅。喺呢一度咧，發布完之後咧，你想再加多少少 description 或者加少少即係內容啊，俾佢哋睇到係乜嘢嚟嘅咧，你就喺度打啲字啦，跟住之後儲存。咁佢咧就會發咗喺個你個主頁嗰度，我一間 show 俾你哋睇下。
咁禮券咧就係話可能假設你哋想派一件嘢食，咁好似我鋪頭咁咧，就想可能話送一個肉餅飯，咁你就喺度打嘰哩呱啦嘢咁樣照樣咁樣 set 咧就得㗎啦。自動發獎勵咧呢個係比較重要，我相信應該大部分商家都係想自動發嘅。咁入邊有4種大類嘅，一個就係守住關注啦，有一個咧就係首次充值啦，首次充值滿額同埋消費滿額嘅。呢4樣嘢都係比較文字上邊嘅意思㗎啦，已經係跟住然之後下邊 set 嘅話咧，其實都好比較直觀啲嘅。咁我做一個 example 啦，咁首次關注啦，即係話個客每一次關注，第一次關注你之後咧，你就可以送一樣嘢。咁你話新會員免禮乜嘢都好啦，跟住然之後現金券嘅話，你可能話派張2蚊啊！我鋪頭依家就係做緊2蚊雞嘅。佢入嚟嗰陣時，佢只要關注咗，但係咧你可以自己再另外同個客講話，嗰2蚊雞咧係一定要用我哋依家充值入邊嗰啲額咧，咁樣 make sense 好多嘅成件事。咁就其他一樣啦，到期日啊，張券係幾時活動到期啊？跟住之後活動到期嘅意思都係嗰句啦，佢係話呢一個活動係去到6月25號完，但係發券之後個使用期限咧就另外一樣嘢嚟嘅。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就新增咗佢之後咧，就一樣啦，好似啱啱咁樣有新出咗一個禮物啦。咁呢個咧就會自動發嘅，咁就首次關注之後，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依家就喺個客嗰邊睇一睇啊。呢個咧係我嘅電話號碼去登入啦啊，呢個係用戶嚟嘅，用我嘅電話號碼啦。但係咧個密碼我就唔俾你哋睇啦。好，入咗嚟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客人嗰個界面咧，其實佢會睇到佢哋自己有咩關注咗啊，錢包餘額入邊係邊間鋪頭啊有嘅。咁我攞呢啲做 example 先啦，因為好似我冇見到啱啱嗰個，揾翻先，我冇關注到。不過 anyway 啦，做我表數美食為例先。入邊咧就會見到嗰啲啱啱你發嘅優惠券啊，只要佢中咗嗰種條件咧，佢就會發嗰啲優惠券，或者你送嗰啲就係嗰啲優惠券嘅。咁喺客人嘅角度嚟講咧，佢最主要都係想睇下，我喺呢間鋪頭入邊你充咗幾多錢啊？之後你想過去使錢噶嘛，係咪先？咁好啦，就假設表數美食為例啦，咁你就可以睇到呢一個交易明細嘅。咁入邊咧就會見到晒你所有嘅操作。咁樣嘅話咧，就俾客人又安心，你自己商家又容易對數，之後就唔會有咁多紛爭啦。咁基本上咧，呢個係最簡單嘅介紹。如果你哋有啲乜嘢其他覺得唔明嘅嘢咧，可以再揾我嘅。by the way咧有一個會員碼嘅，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啱啱係你喺扣數同埋充值嗰陣時直接掃佢嘅碼。但係呢個方法嘅話，可以睇你哋自己個人喜好啦。咁今日先介紹到咁樣先，多謝咁多。